咁我哋今年美利米業咧係第一年參加呢個優質食品 ESG 計劃嘅。咁我哋最主要咧就希望啦，透過呢個計劃啦，可以俾我哋嘅消費者知道，其實我哋米呢個行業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做到有個 traceability 嘅。咁我哋都希望啦，用透過 GS1 呢個 platform 啦，可以令到我哋嘅資訊更加透明啦，亦都可以增加到消費者對我哋嘅信心。呢個 ESG 嘅 award 對我哋美利米業嚟講咧，係一個極大嘅鼓舞。雖然今年我哋第一次參加啦，同事好努力地去做咗好多功課，而令到希望我哋真係可以得到呢個 award 嘅。當中咧，其實我哋都發現到咧，我哋都仲有不足之處嘅。咁希望我哋可以透過今次嘅計劃，我哋可以為呢個 ESG 再行前多一步。咁其實喺米嘅呢個行業咧，我哋要講 traceability 咧，其實都係有啲難度嘅。咁我哋公司啦喺日本呢度咧，我哋咧就做咗一個計劃，就係我哋有自己嘅農田啦，有自己合作嘅農夫啦。因為咁咧，我哋就可以對於我哋種植嘅時候用咗一啲咩農藥啊，或者係幾時落咗啲咩水啊，我哋都可以有一啲資訊嘅透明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希望可以踏出我哋嘅第一步，對 ESG 作出貢獻。GS1 呢個 ESG 計劃咧，其實我哋都係喺我哋嘅同行裏邊聽到翻嚟嘅。咁得到佢哋嘅推薦之後啦，我哋都去深入研究睇下究竟我哋公司能唔能夠可以去參加呢個計劃。咁參加咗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對我哋公司絕對係獲益良多嘅，因為我哋同一時間可以 improve 到我哋公司嘅 system 啦，亦都可以為呢個社會、為呢個環境係作出一啲貢獻。所以我係極度會推薦俾我嘅身邊我哋嘅同業，希望對社會、對環境作出我哋嘅承諾。